Hello，大家好啊！Sam 周街走，今日阿 Sam 嚟到呢個柴灣啊，咁啊而家呢個柴灣嘅港鐵站，咁就喺呢度行出去咧，係呢個 A 出口新翠花園呢度啊。咁啊新翠商場咧側邊有個，咁我哋呢邊行入去啦。時間係晏晝嘅4:08啊。呢度就有間 body shop 嘅，入邊係豐澤啊。呢度又有間煤氣公司，隔離呢間又話結束營業啦。呢間彩豐行側邊呢度就有間吉鋪嘅而家。OP Beauty 啊，呢度有間 Bossini， Color Mix 啊。係啊。呢度就有兩間吉鋪，咁啊而家就變咗夾公仔機啦。KFC 有啲女裝嘅連鎖品牌啊，呢啲係。呢度又係一間吉鋪，側邊呢度應該都係吉鋪嚟嘅，係啦。呢個而家就扮廣告牌咯，咁啊其實都係吉鋪一間嚟嘅。咁我哋呢邊行出去啦。側邊就有間絕味嘅，呢棟上邊呢棟就叫做青年廣場啊。咁啊，以我所知就佢而家有一啲好類似啲青年宿舍咁樣租俾啲後生仔嘅。我哋呢邊轉左啦。
出邊係柴灣道啊！呢度就有個永利中心嘅購物商場嘅。有間珠寶金行，呢度係永利中心購物商場。呢度就有啲地產代理嗰啲咯。呢間係賣啲東南亞食品嘅。呢度就好多啲呢啲單剪嘅髮型屋，咁啊都係啲阿姐幫佢剪頭髮嘅呢啲就。呢啲商場啊，真係正宗嘅街坊商場啊！呢度有間賣啲烘焙用品嘅。有啲美容中心啊，呢啲又係啲單剪嗰啲髮廊。呢度有間茶餐廳啊，永利茶餐廳啊，應該我冇記錯。呢度有啲小食添。隔離呢度有間叫薯仔屋電影餐廳。因為側邊呢度已經係戲院嚟㗎啦。不過呢度有啲雪嘅菠蘿，冰菠蘿呢啲5蚊一塊啊！呢啲係僆仔嗰陣好中意食嘅，咁啊雪到硬晒嘅呢啲。呢度都有啲跌打師傅嗰啲。落到嚟商場嘅地庫，哇！呢間犀利喎，呢間聖誕節同埋新年假期啊，本店啊休息12日啊，哇！真係誇張喎，好似唔休做咁喎。呢間又係賣啲烘焙用品嘅。呢間係搞咩嘅咧？我唔知道。
咁啊有啲吉鋪啦，咁同埋都近住幾日假期，聖誕都好多都冇開門。呢間又係唔知賣咩嘅，佛系營業啊，即係中意開又得，唔中意開又得。呢度有間賣啲結婚嘅裙褂嗰啲。行返出嚟呢條叫怡泰街啊！咁啊，側邊呢間就係我哋剛才行嗰間樹仔屋電影餐廳啊，就係呢一間。佢門口就有好多呢啲鸚鵡嘅，不過而家可能天氣冷咧，放晒入邊。呢度都有隻鸚鵡。呢度有間酒樓，咁啊叫做翠灣漁港啊，呢間係。呢度戲院啊，我哋剛才入過去嘅戲院。呢間亦都係我哋剛才經過嘅永利茶餐廳。呢間度都叫做老字號㗎啦，但係佢就應該係裝修過嘅。呢條行入嚟呢條叫做漁豐街。右手邊就有個休憩公園嘅。有隻貓店長喺度曬太陽啊！呢度就有間好多嘢食嘅，炒麵、炒米粉、煎釀三寶嗰啲。慳呢啲嘢㗎嘛，喂，嗰度慳翻10幾20蚊㗎喎。有隻蛋啊，餸豆腐飯。嗱，我以前都有幫佢買嘅，有餸豆腐飯。哇！食唔食？
呢度兩邊就有啲生果檔咯。呢度就有個商場，宏德居商場啊！呢個呢度有啲散貨場賣玉器啊，隔離呢度都係散貨嘅。呢間係食呢個海南雞嘅，呢間鋪頭我記得喺呢個觀塘啊，觀塘呢個駱駝漆大廈嗰邊有一間分店嘅。呢度有個老外啊喺度獻唱啊！直行入去呢條就係漁灣村啊！上邊有個漁灣嘅街市同埋呢個熟食中心。呢度又有檔書報攤嘅，呢度有啲長者嘅地區中心，呢間叫做柴灣漁民娛樂會啊，隔離就有一間救世軍。我頭先都睇唔到你，你又做乜嘢啊？哇！有啲 Michael Jackson 嘅畫賣喎，呢度係啦。Dangerous 呢張碟同埋呢個係啦 Thriller 啦，咁幾得意喎呢個。85蚊啫喎，都唔係貴喎，係咯，85蚊一張喎呢啲畫。呢邊有啲男裝啊！
Batman 嘅 T 恤添，25蚊啊！咁好啦，又同大家行咗一轉呢個柴灣啊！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看啦，大家記得 like and share 同埋支持訂閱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